好，咁 term test 前咧，我哋其實就係、教咗第10課一開頭嗰啲啦，例如 square 啊、square roots 啊，或者嗰啲nth roots 啊，咁跟住之後考 term test，我哋最主要就係考 Pythagoras theorem 同埋 converse of Pythagoras theorem 啦。咁因為我哋其實呢一課係未做 chapter quiz 嘅，因為我哋其實未教晒第10課嘅，咁我哋考 term test 其實考咗頭半課嘅啫。咁term test 前咧，其實我哋用緊嗰份筆記咧係 chapter 10A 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我 OneNote 嗰度咧，咁都 upload 咗新一份筆記，咁我哋咧會喺呢幾堂啦，咁我哋會用 chapter 10 boy 呢一份筆記嘅 ，OK， 咁會講埋第10課之後，咁我哋之後翻嚟就會做埋第10課個 chapter quiz。好，咁喺你哋開緊份筆記，咁我 upload 咗上去㗎啦。咁你開緊筆記嘅同時，咁我做少少 introduction 啦。咁簡單嚟講，其實就係用翻前面我哋學嘅嗰啲嘢，我哋再延伸落去講啦。咁前面我哋去學其實就係包括我哋第7課，其實我哋有學過啦。例如我哋學 race 啊、ratio 啊等等嗰啲，其實咧，去對應呢一課其實咧係有一啲嘅關聯嘅。咁其實呢一課入邊咧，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理論就係咩咧？其實有一啲嘅數學家其實佢主張就係呢個世界所有嘢咧，其實都係可以用數字去表達，而唔同嘅嘢其實係可以好多時咧係可以用兩個 integers 之間嘅 ratio 去做一啲嘅表達嘅。咁例如係咩咧？例如我哋之前第7課我哋學過，譬如我哋最簡單日常會用到嘅，可能係速率啊，或者可能係譬如未必係 race 嘅，可能係 ratio， 可能係我哋之前用過例子就係我開嗰啲漂白水，咁我要用水溝漂白水，咁其實係嗰啲係 ratio 嚟㗎嘛，因為我哋兩樣同樣單位嘅嘢，我哋去攞個比例去開嗰個漂白水啊嘛，咁其實佢就將呢樣嘢再擴大去睇啦。咁其實成個宇宙所有嘅嘢咧，基本上咧，我哋都係可以用兩個 integers 之間嘅比較去計一個 ratio 出嚟咧，係去表達嘅。咁但係嗱，當然我哋 Form 2唔會學到咁複雜啦，即係呢啲係講緊我哋真係去學 science 啊，或者去再學一啲比較難啲嘅數學嘅時候，其實一啲 basic 嘅一啲嘅概念啦。咁我哋 Form 2會去學啲咩咧？咁 at least 我哋去學佢最 basic，我哋去計數嘅時候，其實背後個運算係點樣去操作？咁我哋淨係需要去學到呢個程度嘅啫。咁但係喺學到呢個程度之前咧，第一樣嘢我哋會去學一個定義上，咁 which 考試其實都好重要嘅，成日都會考嘅。咁我哋叫咩咧？就係 rational numbers 同埋 irrational numbers。中文我哋叫有理數同無理數啦。好，咁先揭去下一版。咁我哋睇一睇個定義先。嗱，簡單啲嚟講 ，rational numbers 同 irrational numbers 嘅分別就係佢能唔能夠將嗰個數字最終係 expressed in the form of p over q。簡單啲嚟講，如果我將嗰個數叫做一個 rational number， 我其實係能夠將佢變做一個分數嘅關係。咁所以其實咧，同我哋前面去學第7課係有啲類似嘅，其實就係、如果我最終嗰個數出嚟，其實佢係一個 ratio， 係一個比例，咁我咪叫做 rational number 咯。而比例其實你會知道喺運算當中，其實我哋係會將佢當係分數咁樣去處理噶嘛。咁所以其實 rational number 就係講緊呢樣嘢。只要我將嗰嚿嘢最終係可以變成一個分數嘅，其實我就會叫做 rational number。咁調翻轉，如果你嗰個數出嚟係冇辦法變做分數嘅，我哋就叫 irrational number。咁有幾個 example 我哋都會去記嘅。咁第一個就係咩咧？一啲嘅 integers， 即係簡單嚟講，我哋平時會用到嘅數字，譬如3啊、4啊、5，其實全部都係可以變翻做分數噶嘛。例如呢度用嘅例子就係、如果譬如我哋平時2，咁我哋其實係可以寫成2 over 1噶嘛 ，O 唔 OK？咁雖然我哋平時唔會咁樣寫啦，但係其實佢都係可以演變成一個分數噶嘛。咁或者係咩咧？一啲叫 terminating 嘅decimal， 即係一啲有盡嘅小數。嗱，呢個 terminating 解嘅意思係有盡嘅小數。嗱，因為其實我哋有一啲數計出嚟咧，係可以係無盡嘅小數，一陣間會再講嘅。咁譬如好似0.2咁樣，0.2其實我哋撳計數機或者我哋其實心算都會知道，其實咪即係1 over 5咯。舉個例，可能係0.5嘅0.5，其實咪即係1 over 2咯。咁其實你係可以將佢由個小數變翻做個分數噶嘛。咁呢啲我哋咧都會叫做 rational number 嘅。咁呢一個咧我想講係計數機可以撳，一陣間我哋都再講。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叫做一啲 recurring decimal， 就係咩咧？循環小數。好，咁我哋嗱下面講下面個例子嘅時候，我哋再講多少少啦。好嗱，例如
integers 嘅例子係咩咧？譬如 A、B、C 呢啲咧都係一啲 integers 嚟嘅。咁啊譬如4啦，4 over 1噶嘛，其實係等於4 over 1噶嘛。-12其實可以寫成-12 over 1噶嘛。咁所以呢啲我哋咪叫做一啲嘅 rational numbers 咯。好，咁但係咧，記住啊，唔好見到係數字就話佢係 rational numbers， 即係譬如好似0都係 integers。咁但係咧，佢仲有另一個條件嘅，就係要係你第一你可以 express in forms of P over Q 啦，而 PQ 都係 integers， 而 Q 咧係不能等於0。咁譬如好似0咁樣，0嘅話，你可唔可以將佢變做0 over 1啦？係可以噶嘛 ，O 唔 OK？ 咁如果係可以嘅時候，咁0咧，我哋都會叫做rational numbers 嘅 ，O 唔 OK？ 咁譬如舉個例，你可能有一啲數係可能佢最終係變咗做唔知2 over 0嘅，咁 which 其實係唔得噶嘛。即係如果2 over 0嘅話，你計出嚟你會，如果你用計數機撳，你會係math error 噶嘛。咁因為你0乘任何嘢都唔會係2噶嘛。咁嗰啲咧，我哋就唔會叫做 rational number 啦。OK？ 好。咁啊，第二類咧就係我哋平時一啲叫 fractions， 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一啲嘅分數啦，好唔 OK？ 咁分數本身佢就係分數，所以佢就一定係 rational number。任何嘅分數都係嘅，即係無論係普通假分數啊、大分數嗰啲，全部都係噶。好，咁第三類咧，我哋叫 terminating decimal， 即係有盡小數，啱啱都有講噶啦。譬如1.2其實咪即係6 over 5咯，係咪？即係6 over 5咯。譬如-0.4其實咪即係-4 over 10咯。10.24嗱，你話唔知喎，咁我起碼撳機我係可以撳到啊。譬如你喺計數機嗰度，你咪照打10.24 answer 變翻做分數，咁你應該識㗎啦。其實你會撳到係256 over 25嗱，試下自己撳一撳。10.24你喺計數機照撳 answer， 咁你將佢轉分數，其實可以轉翻做256 over 25。咁呢啲情況底下，因為佢全部都可以轉做分數，咁呢啲咧我哋都會叫做rational number 嘅。好，咁啱啱最尾嗰度咧係仲爭最尾嗰個嘅循環小數係未講啊。咁循環小數我用個最簡單嘅例子係咩咧？譬如呢一個我哋小學嘅時候都會咁樣寫0.3，然之後上面有1點咁樣啦，即係0點，其實即係簡單嚟講咪即係0.33333，一路個3係無盡嘅。咁你就會話啦，咦唔係喎，前面我哋講一定要係有盡嘅小數先會叫 rational 喎，咁點解呢度循環小數又得嘅？嗱。呢個考你好簡單一啲數學嘅 sense， 譬如0.3嘅循環小數，其實應該你知道係可以將佢變翻做分數噶嘛。例如你應該會知道其實咪即係等於1 over 3咯，啱嘛？0.3嘅循環小數其實係變翻1 over 3啊。其實循環小數咧就係一種好特別嘅例子，就係佢雖然都係冇盡頭嘅。但其實實際上我哋亦都係可以將佢變翻做一啲嘅分數，亦都可以變翻做分數，咁所以佢都會係 rational number。咁譬如0.3333呢一啲啦，咁你就可以撳到出嚟啦。咁但係sorry 唔係撳到出嚟，係你一睇啊，你就知係1 over 3啦。咁但係譬如好似後面嗰個1.24循環小數，你呢啲兩點你都識㗎啦，即係1.242424一路落去啊嘛。咁你唔會背㗎嘛。咁其實咧，記住，我哋其實咧，亦都係可以用計數機去幫我哋變做分數㗎。咁你點撳咧？你就喺個計數機嗰度撳1.24242424，你一路撳，你撳到去到盡啦，即係個計數機嗰個位去到盡啦，你 answer 再變翻做分數，其實你係可以將佢變翻做41 over 33。嗱，講多次啊，你用計數機。你照打1.2424，你個24係咁不停重複，你撳到個計數機盡冇得再撳嘅時候，你再 answer， 你就係可以將佢變翻做分數。咁所以咧，考試嘅時候有時我哋都會用呢啲技巧去幫我哋撳機去處理一啲數嘅。咁啊，呢一啲咧都會係一啲叫 rational number。咁啊，至於我哋喺 mathematics 上，我哋點樣去做一啲 solve 啦，咁其實點樣由佢循環小數，我哋其實可以用一啲運算嘅方式，即係除咗撳機之外，我用運算嘅方式變翻做分數咧。咁你可以睇下面呢一個啦 ，O 唔 OK？ 咁但係因為考試其實都唔會點樣考呢樣嘢，因為呢個唔係個重點，咁所以你可以翻屋企自己再去睇。好，咁我哋咧就落到第3頁啦。好，嗱第3頁咧，咁我哋就係啱啱講完rational number， 咁我哋調翻轉咧，我哋就講 irrational number， 即係一啲叫無理數啦。
咁調翻轉 irrational number 嘅定義就係咩咧？Cannot be expressed in form of p over q， 即係話調翻轉係冇辦法將佢寫成分數嘅，冇辦法將佢寫成分數。咁例如有邊啲咩咧？啱啱我哋講嘅，如果嗰個小數係一個有盡小數或者係循環小數，我哋就會叫做rational 啊嘛。咁倒翻轉，如果佢係無盡嘅小數，而佢又唔係循環小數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將佢叫做 irrational number。好，例如係咩咧？例如派。嗱，派應該大家小學學過，我哋計圓形嘅時候，我哋好多時會用派，即係派呢樣嘢就係我哋其實到而家呢一刻，我哋其實都仲未揾到派嗰個盡頭是什麼噶嘛，即係你計數機上面撳就係啦。咁你會見到佢同時係符合咩咧？一，佢係無盡嘅，你會見到3.1415925654後面係而家係未揾到個盡頭嘅。第二，佢唔係一個recurring decimal， 佢唔係循環噶嘛 ，O 唔 OK？咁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就會話佢係冇辦法將佢變成分數，咁佢就係 irrational number。咁有另一種係咩咧？可以係好似呢啲咁樣一啲開方。咁但係咧，譬如好似呢啲開方係唔係一定係 irrational 咧？其實唔一定嘅。嗱，例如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例如開方4。開方9呢啲其實你一睇就知㗎啦嘛，開方4其實咪即係等於2，2其實咪即係2 over 1咯，開方9咪即係3，3咪即係其實3 over 1，或者其實你唔可以3 over 1都得㗎，6 over 2都得㗎，即係佢係可以變成分數㗎嘛，你聽得明我意思啊？嗬？咁呢個情況底下，呢一啲我哋咪仍然我哋都會叫做 rational number。咁所以記住個關鍵係咩咧？有好多同學喺讀呢一個 part 嘅時候。佢會一望到開方，佢就記住開方就係 irrational。其實開方不一定係 irrational 嘅，要係乜嘢情況咧？譬如好似呢啲開方2，你開方2，你用計數機撳，其實你會撳到出嚟係一個無盡嘅小數嚟噶嘛。佢冇辦法好似開方4、開方9咁樣即刻變做 integers 噶嘛。即係話除咗我哋去學嗰啲，譬如4、9、16、25呢一啲，我哋係可以直接開方完變翻做 integers 呢啲之外，譬如開方2、開方3、開方6呢啲其實係冇辦法直接變翻做 integers 嘅時候，呢一類型嘅開方咧先會叫做 irrational number。你聽得明我個意思啊？咁呢一啲我哋喺呢個情況底下啦，咁呢啲開方幾咧，我哋就會叫佢哋做一啲嘅 search 啊，或者 search form 啊，好多時我哋都會叫做好。咁其實後面嗰 part 咧，我哋主要就係要處理呢一堆嘅 search form， 即係開方2啊、開方3啊、等等嗰啲啦。咁我哋後面其實就會去學點樣 simplify 啊，點樣做加減乘除啊等等嗰啲。咁但係第一 part at least 你起碼同我分清楚邊啲叫 rational。邊啲叫 irrational 先？咁其實就係啱啱前面嗰堆定義，因為考試係有機會會考嘅。好，嗱呢度俾30秒，你幫我先填咗第一條呢度，邊啲係 rational， 邊啲係 irrational。如果你譬如你可能用計數機撳嘅，你幫我寫翻，譬如可能最大 E 啊 F 啊呢啲，你幫我試下用計數機撳，你試下撳到出嚟係啲乜嘢嚟嘅？實際上個數字。嗱，譬如3.5，其實你係可以變翻做份數噶嘛，即係7 over 2啦，啊7 over 2，咁啊 rational 啦 ，OK。3.4啲循環小數唔使你係都可以照讀嘅，唔照讀咯。不過循環小數你應該要記咗一睇就知係㗎啦。譬如應該31 over 9嚟嘅，幫我寫翻個份數出嚟。派咧就要用計數機撳嘅，你如果用計數機撳咧，你會見到。喺 answer 左手邊有個叫 exp 嘅掣，咁你要先撳咗 shift， 跟住 shift 之後再撳嗰個 exp 嗰個掣 ，shift 加 exp， 撳完 shift 再撳 exp， 跟住你出答案，你就會計到即係3.1415925654，你撳份數個掣佢係冇反應嘅，佢出唔到份數，咁呢啲咪 irrational 咯。好，應該都 OK 啊，應該都簡單嘢嚟嘅。好，最尾嗰度，呢度嗱小心啲啊！呢一個咧係講緊 the third root 或者 cube root of 1331啊。咁當然呢個有個負號喺前面啦。但係我想表達嗰樣嘢係咩咧？
千祈唔好將佢當咗做-3乘以開方1331，係兩樣嘢嚟嘅。嗱，如果你用計數機撳-3乘以開方1331咧，你應該會計到係-109.4486，跟住有好多個位喺後面啦。而佢係冇辦法變做分數，即係話呢一個咧，呢一個係一個 irrational 嚟嘅，呢個係 irrational 嚟嘅。好，但係我想講嗰樣嘢係題目唔係講緊-3乘以開方1331，呢度係講緊個 third root of 嗰嚿嘢。你知我講咩㗎嘛？我哋第10課一開頭有教過㗎嘛？即係乜嘢嘅3次會等於1331？嗱，咁當然1331你冇可能背啊，咁你其實係可以撳嘅。咁之前喺 term test 前教過-3，咁你咪撳咯。你應該撳到出嚟，其實係會等於咩？其實係-11。如果你唔記得咗點撳，你問一問你隔離個同學啦。我相信唔會全班都唔記得晒點撳嘅，因為 term test 前教過㗎。呢度係問緊乜嘢嘅3次方會等於1331，咁所以其實應該係-11。咁呢個咧係一個 rational number。咁同埋你會見到呢個嗰個開方個樣咧，雖然望落去好肉酸啊，但係其實咧都可以係 rational。咁所以一定要，如果題目要你分咧，咁你一定要撳出嚟嘅，你起碼要知道佢個 exact value 係乜嘢。好嗱，咁呢度都講完啦。咁第4頁講少少概念嘅嘢啦。第4頁好坦白講，呢個唔係好考㗎，即係 number line 我哋 form 1學過啦。咁number line 我哋學正負數學過㗎啦 form 1。咁其實咧，我想講一個概念嘅係咩咧？就係呢一度咧，如果係一啲 exact value 咧，咁其實我哋就按住佢個大細擺喺個 number line 度啦。越大嘅我哋就放右邊，越細嘅放左邊，呢啲都識㗎。咁但係咧，我哋呢度咧，如果假設佢係一個 irrational number 咧，我想大家有個概念係咩咧？我哋要將佢放喺條 number line 度咧，其實係冇辦法揾到一個絕對嘅位置。因為一個 irrational number 其實係講緊一個無盡而且係 non-repeating 嘅 decimal。咁即係話其實我哋所有最終得出嚟嘅數字，譬如嗰個係開方2咁，你撳機開方2，我哋好多時我哋會用可能3個 significant figures， 或者甚至我哋有時會用到5個 significant figures。其實我哋就算將計數機1.41421352抄晒落去都好，其實佢都只會係一個 approximate values 嚟嘅。咁即係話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係冇辦法揾到個 exact value，因為係一個無盡小數，就算你計數機都只係揾到小數點後9個位。你聽得明我意思？咁呢個概念上咧，我哋要識。咁我哋點樣將佢放落個 number line 咧？其實就係、總之就係撳揾個 approximate values，然之後將個 approximate values 擺翻落去就係咁咯。O 唔 OK？咁但係因為呢個考試上其實唔係好考，所以我就唔花時間同你哋去處理呢一 part 啦。好，咁我哋咧講啲比較緊要嘅嘢嘅第5頁。咁 at least 我今日都想講埋第5、第6頁，咁俾你翻去做少少嘢啦。好，咁嗱呢一度咧，我哋要學幾樣嘢啦。第一，啱啱我哋都講過啊，其實我哋最主要呢一 part 咧係學一啲叫 search 啦，即係啱啱我哋講irrational 嗰啲，我哋最終會變咗開方幾嗰啲叫 search 啦。咁我哋咧會去學咩咧？兩樣嘢。第一，我哋會去學個 simplify。咁一陣間呢啲都會講嘅。第二，我哋會去學 search 之間點樣去做加減乘或者係除。O 唔 OK？咁你話啦，咦計數機撳到出嚟咪得咯？咁但係我哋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嘅，即係我哋做數學其實唔係要個結果啊嘛。即係如果我哋淨係要個答案，其實我都唔需要去學個三角形點樣計長度啦，我有間尺咪得咯。咁但係我哋而家去學數學，我哋係去學翻個 basic 點解佢係會咁樣做嘅。咁我哋學個 basic rule 就係、如果 search 之間，我譬如開方2加開方3，其實實際上係點樣處理嘅咧？或者調翻轉開方2乘開方3嘅。咁我除咗用計數機撳之外，其實實際上係點樣去做嘅咧？咁我哋要去學。好，咁直接睇下面呢度 example 啦。好嗱，譬如開方4，呢啲一睇就知啊。開方4等於2，開方9等於3。好，咁如果而家我要嘗試將呢兩嚿嘢乘埋，點樣做？嗱，咁我哋咧會有兩個樣嘅。譬如你先睇 C， 嗱，如果係4乘9喺同一個開方根嘅底下，即係個開方根你見到而家係包住咗4同9係包住咗噶嘛？啱唔啱啊？
好，咁我哋做嘅時候，我哋咪會先入邊個數字相乘先咯，就會等於開方36。咦，開方36，我哋應該記得嘅喎，開方36其實咪即係等於6咯。好，你再將佢打橫睇，你就會發現，咦，其實咪即係話我將開方4乘以開方9，嗱咩意思啊？開方4係2，開方9係3，2，3咪會等於6咯。咁即係其實就會衍生咗好似多咁樣咯喎。其實咧，開方4乘開方9其實即係2乘以3啊嘛，其實都係會等於6。咁即係話咩意思咧？你望下 C 同 D 咧，雖然出嚟個答案都係等於6，但係我去俾你嗰條題目嗰個 expression 嗰度咧，其實我俾你係兩個樣嚟嘅，一個係開方4乘開方9係分開兩嚿嘢相乘，另一個 C 嗰度咧係一個開方根底下兩個數字相乘，而得出嚟嘅答案你計到出嚟噶嘛，都係等於6。咁係咪即係換句話說，其實我做乘數嘅時候，我無論係一個開方乘另一個開方，抑或係我開方根底下兩個數字相乘，應該計出嚟個答案會係一樣啊。咁呢個就好似咩咧 ？E 同 F 咁，我開方16乘開方25，同我分開咗開方16。乘開方25，即係我將佢擺喺同一個開方根底下乘，同我將佢分開做兩個開方相乘，應該理論上同 CD 係一樣嘅喎。你見到啊，同 CD 係應該要一樣嘅喎。個咩意思啊？個答案出嚟應該會係一樣。咁呢個咧就係個 short form 乘嘅嗰個 rules 啊，即係話喺開方根底下相乘，其實我亦都可以將佢拆翻開咗做兩個開方根。聽唔聽得明我意思？咁譬如好似呢啲咁，我梗係唔撳機啦。開方16咪即係4咯，開方25咪即係5咯。咁4、5中20，咁 E 多定係會等於20嘅。O 唔 OK？咁呢啲就可以唔需要撳機，又或者你可以試下撳嘅16乘25咪即係400咯。咁咪即係開方400，開方400咪即係20。其實你都一樣可以計到。好，咁呢一個嘅技巧會有啲咩用咧？咁我哋真係會去考慮一啲乘除嘅運算啦。一陣間會講埋除。另一個，我哋喺做一啲 simplify 嘅時候咧，我哋會用到呢一個技巧去做 simplify 嘅。咁一陣間會再講。好，第二個就係除。咁啊，同樣道理嘅，你睇 A 同 dot， 其實同樣邏輯嘅啫。開方4係2，開方9係3，咁所以答案咪2/3咯。其實你如果用計數機4/9再開方撳出嚟咧，你應該都會係計到2/3。嗱，多幫我試用計數機撳啊！點樣撳咧？開方，你先撳開方個掣啦，然之後4除以9刪括弧，你撳呢幾個掣，開方4除以9，跟住刪括弧，你係咪應該都會計到係2/3啊？咁啊，即係話其實我除數都係一樣，我將佢擺落去同一嚿嘢嗰度除。同我將佢拆開咗做兩個 short form 再除，其實係冇分別。咁即係話 boy E 都係冇分別嘅咯。boy E 開方64等於8，開方9等於3，咪即係8/3。咁即係話我同一個開方底下64除9，其實都應該會等於8/3。C 嗰個 F 嗰個應該理論上都係一樣。好嗱，咁但係你呢度有點數。如果我就咁問你乜嘢嘅2次方等於0.64咧，你好難答到我。咁可以點處理咧？嗱。個處理方法就係、是，其實我份數嚟噶嘛，我係咪可以將佢嗱咁樣啦？我將佢嘗試去整走個點數，因為我哋點解覺得好難處理，係因為佢有點數，我哋處理唔到啊嘛。我嘗試去整走個點數，咁我會點樣整走佢啊？我上面乘100，下面又乘100，咁我咪可以同時間將上下個點數都整走咯。而當我將上下個點數都整走嘅時候，我唔可以就咁乘噶嘛，因為如果我就咁乘條數出嚟會唔啱噶嘛，我就要上下一齊乘同一個數字。其實咪即係乜嘢啊？即係簡單嚟講，我乘100/100，咁呢個時候我就可以上面乘100，下面乘100，而我個最終個數係不受影響啦。O 唔 OK？咁樣啊？O 唔 OK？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你用計數機撳下0.64除以0.49再開方，睇下先，0.64係除0.49再開方，
你應該咧會計到係8/7嘅8/7。嗱我用計數機係可以直接出到8/7。咁但係其實我亦都可以好似下面咁樣，其實佢咪真係等於開方64/49咯？咁咪即係開方64除以開方49，將佢分翻開，咁咪8/7咯，7/49啊嘛 ，OK？ 咁其實我亦都可以唔需要用計數機都可以處理到嘅 ，OK？ 好，咁所以上面嗰度係8/7。好，嗱咁所以兩個 rules 啊，第一個 rules 咧就係乘數嘅時候，我可以將兩嚿嘢雙方拆開嚟乘，而我將佢擺落同一個開方，只要個數字一樣咧，我都係可以直接將佢乘，而個出嚟個答案咧係會一樣嘅。舉個簡單例子寫喺側邊，例如開方2乘以開方3，其實係會等於開方2乘3咁樣嘅，係等於，所以其實係會等於開方6嘅。呢個就係乘嘅嗰個規則。咁反之亦然，我亦都可以將開方6咧拆翻咗做開方2乘開方3，我係可以倒翻轉頭拆翻出嚟嘅。OK， 好，除數咧同樣道理。OK， 開方2除以開方3，其實係會等於咩啊？可以將佢擺落同一個開方根嗰度嘅，亦都可以係咁嘅。O 唔 OK？ 咁反之亦然，我亦都可以由右邊轉翻到左邊。咁呢個就係乘除嘅規則啦。OK， 好，就係咁。嗱咁啊，時間關係啦，我哋講唔到第6頁啦。咁但係我想你哋翻屋企咧試下，可唔可以望一望後面嗱第6頁嗱，你幫我望下1A 嗰個 example 同埋2A 嗰個 example 已經有個 example 喺度做咗俾你㗎啦。嗱咁我最終嗰個結果係咩咧？我想將佢變翻做 simplest form， 即係我想做一啲嘅 simplify。我就透過啱啱我前面講乘除嘅規則咧，去做個 simplify。咩意思咧？例如你會見到譬如1A 咁樣啦，開方12，佢就將佢用乘嗰個規則變翻做咩咧？開方4乘3，12即係4乘3啊嘛。咁我將佢拆翻做兩個嘅開方。咁開方4其實係等於2啊嘛。咁我就可以用呢個方式去做 simplify。2A 嗰度都係一樣，我用除數嘅方式，1.44即係144除100。咁開方144除100其實即係開方144除以開方100。咁我咪可以用呢一個方式去做 simplify 咯。翻去幫我試下按住1A 同2A，試下幫我做埋另外 BCD 去。嗱咁當然啦，你可能翻去做未必係識做嘅啫。你望嘅 example 你可以試下做。咁我聽日翻嚟咧會同大家去講點樣做嘅，好唔 OK？咁呢個今晚個功課 OK。